好神奇嘅。如果你做完高醫美，譬如高醫美打完針塊面紅晒一嚿嚿，但我夜晚要食飯，呢一個可以搽晒落你所有醫美嘅項目嘅面度，即時做遮瑕。因為而家我呢一個係全術後都用得嘅，所以係完全冇問題。當你受咗傷嘅皮膚都可以用，係啦，我嚟遮瑕得唔得？咁所以呢一個咧，當我黑眼圈有啲深，我就會係咁樣去畫啦。你中意可以打開氣剪推，我自己用手推都做得好自然。係啦，呢個唔係咁溫面色，呢個咧係遮瑕度都好高㗎，好高㗎。係啦，印下。我有時上面啲眼袋啊，呢啲位瞓覺呢啲筋咧，青筋啊，我都遮一遮。係啦，你而家咧搽完之後咧，見面到我而家今日將我拍片嗰條真實嘅片段分享俾大家，望到咧嗱，你覺得手指推得唔乾淨？係啦，我哋呢一個一個搞掂。今日價錢有冇人想要？快啲留言水光先，好冇？快啲俾反應主播先。聽日咧，我做專場咧，希望大家熱烈啲，因為我如果大家想多啲睇我介紹護膚品咧，大家真係要熱烈少少。你買唔買冇所謂嘅，即係我希望有啲氣氛，因為我要俾供應商見到，喂，我啲觀眾有反應先咯。哇，幾靚喎，好睇喎，幾錢？冇所謂㗎，係有互動得㗎。留言水光，多謝 Linda 係啦，咁呢個咧你就可以咧推。呢個咧嗰個 pot 我覺得好好推。